茶有門，儒有門，你唔係好嗱。今期咧，林生同大家講嘅乜嘢咧？嗱，上期嘅時間咧，講呢個三回合一茶乜一全部嘅功效啊。咁今期嘅時間咧，林生講嘅咧就乜嘢咧？嗱，下期講嘅咧就係呢個食療係腸道因為人嘅時間啊，排毒口嘅時間最大就腸道嗱。我下次先講咁好啦。咁我今次咧都講呢個仲係草茶咁呢個復本草茶嘅時間咁嗰日我就坐滴滴翻嚟啦咁撞啱嗰個滴滴司機咧好奇怪，佢話我係農村出嚟咁大家交談翻上嚟啦。咁我突然間去到路口佢見到一個即係着背心嗰啲姐姐咁佢即刻話啦咁農村乜嘢？咁我心知一諗，喂，農村嘅時間都唔會而家着啲以前嘅大襟衫啦喂，你去街市嗰度，去邊度搵到一個大媽着大襟衫嗰啲我心裏就唔敢同佢講出聲。咁佢同佢講咧，佢同我喺度講，佢話咧一般到呢個70後、80後嗰啲個個都係咁着。咁喺度講，佢話大叔，佢話你係咪60後噶？咁當時我就見佢咁講，咁食住上啦咁佢話咧，我咧就係屬龍69年。佢你咧問我一時喂，叫我翻轉面算計減幾多年嗰啲實間冇玩12生肖嗰啲咁我話我63，佢你係咪屬兔咁問我因為農村咧好中意揾啲生肖嚟計嘅年歲噶嘛咁我平時都冇乜點計好似係屬兔喂，我係44年出生噶，今年82歲10月份嘅時間83喂，63年出世嘅時間乜呢個63年嘅時間你計下係幾多歲？係60零歲咋喂，有冇搞錯44變63？我話嗱，咁聽我講，皆因係乜嘢咧？皆因就係呢杯茶呢杯茶嘅時間咧唔單止令你嘅身體排得好仲會裏邊嘅時間咧咁當然係靠呢個食療好有關係啦水煮之前，下期我再講。再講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呢個嗰個姐姐啦我哋個姐姐仔一聽到嗰個外婆佢喺度講，喂隻腳痛要走去打呢個止痛針咁我話佢，因為佢嘅外婆嘅時間60幾歲，仲係用緊呢個諾基亞嗰啲喂，咁即係視頻乜都拍唔到嘅，自己一個人住啦。呢度國內嘅時間咧，一般大家要搵食，咁好多時咧將啲老人家一個或者係放喺呢個農村大屋嗰度，冇辦法啦，照顧唔到啦嗰個謀生為咗搵食都冇得好講㗎咁好啦。咁我喂佢走去打乜嘢？咁話佢乜嘢？咁佢同我講個時間，喂，農村裏邊只係去啲小區嗰度，即係小區裏邊去醫啦。醫生話你痛，咁咪同佢打止痛針咯。咁我喂你要檢查先啦。如果出大城市咧30幾公里噶，咁我叫佢話你乜都唔好搞啦。嗱臨嘅時間咧攞幾廿盒茶咁攞30盒茶，咁快快脆脆咁翻去搵個外婆啦，咁裏邊差唔多咧，佢搵到當日就落嚟，朝頭早講完佢係可以起程撞啱嘅同學咧，啱啱要同嗰個妹翻去攞身份證，咁個台3個鐘頭車上去咪2個幾鐘頭去到廣州然後4個幾鐘頭去到湖南，總共差1個鐘頭咁所以我講句小姐姐千里救婆婆啦，咁救外婆咁翻到去之後咧，夜晚差唔多成10點啦，佢即刻就叫個沖茶叫外婆飲，咁食啲乜嘢問佢，咁一定有原因噶叫我最中意食咧豬雜同埋豬肺，我嚟煲湯咁我同佢講要加冇加啲味精佢有加啲雞精先好飲喎，係連湯飲埋噶，係一啲冇錯，咁咪就黃飄靈咯咁咪痛風啦因為痛風嘅時間食啲嘢落去裏邊嘅時間咧係其次。但係最主要問題咧係你本身係紊亂，你絕對唔可以再食啦。咁於是咧飲咗3日茶之後咧就全部唔痛啦。咁後尾佢就問個外孫啦，姐姐佢話喂，你又係叫我飲兩大壺茶，嗰2壺茶夾埋係1500個毫升
咁可唔可以飲少一壺啊？咁我同佢講句，你飲少，家人點解飲少一壺咧？佢飲啲茶成日要走廁所跑廁所噶，佢話咁飲少一壺又冇咁多廁所去啦。咁我喂跑廁所好過跑醫院啦。我哋喺醫院裏邊喂打針你。第一打止痛針，第二打呢個玻璃針，佢哋個仲要叫玻璃針啊。即係第三樣嘢咧，就將個膝蓋嗰度咧就開刀，就將個半月骨攞出嚟，然後加鋼喺度啊。始終一樣嘢，痛風係最痛噶。咁啊，另外一個朋友話：佢點解呢輪我真係發覺到自己冇痛風幾個月咯？咁啊，嗱，就係呢一杯茶啊。林生講到呢度，好，各位魚友朋友係咁先，好，拜拜。